我又買啦，少女丹又好好用噶，少女丹。係啊，我上次咧即係幫我朋友買啊嘛，咁我買咗一單喎，佢又攞咗一盒去用喎，佢話覺得好好用，佢老公都話好掂當啊，佢話係啊，反正佢老公又中意咁啊，後尾佢就話叫我幫佢買翻單，佢話之前都好好用喎，但係依家就冇咗啦嘛，佢就話我就想問仔你有冇咯？嗱，想安糖軟骨素，嗱，我話俾你知嗱，你等等先啦，嗱，童顏丸嗱，我美容院嘅真係好多客人多數都用嘅啊。嗱，我講下少女丹咧，其實咧就好多人都用過少女丹噶啦。咁啊，少女丹咧，我攞出嚟俾你睇啊。得4咋，如果就得4就我哋嘅少女丹，因為之前係未有活動嗰陣係3盒，跟住依家係有成4盒咁多，即係你到手係有4盒。嗱我話俾你知，少女丹最後4單係4盒㗎嚇，以後改翻3盒㗎啦，所有嘅朋友，因為喺我個櫥窗裏邊只有4單係4盒嘅，以後咧你真係點樣你都冇辦法攞到4盒㗎啦，只有3盒。嗱咁我哋就點樣啊？1、2、3上車上埋俾佢哋啊！好嘅，嗰4單，最後4單係4盒㗎嚇。拍完呢4單啊，或者你今晚要拍都只有3盒，我同你哋講清楚嚇。如果你係今晚要叫我上少女丹嘅嚇，今晚叫我上少女丹嘅係3盒嘅，你哋唔好追究，係今晚拍。如果要拍咧，趁早依家拍咗佢。嗱，少女丹上咗啦啊！嗱，289蚊到手4盒啊，記住1盒8粒啊！咁啊，平時咧就點樣啊？得3盒嘅，阿珍姐知道。係啊，平時3盒㗎。係啊，3盒我又買過，後尾4盒我又買過。係啊，4盒係，咁啊，依家上車上次都係4盒。係啊，我買咗啦，等於嚇，我拍咗啦。哦，拍咗係嘛？嗱，咁啊，所有嘅朋友有冇洗面巾上埋個洗面巾俾佢 ？Ivy 係 Ivy， 之前都係3盒冇錯啦。係 Ivy， 你連咗咪啊 ？Ivy， 佢連錯咗。我唔小心撳到啊。係啊，我放佢翻嚟先啦，唔小心撳到嗱。係嗱，所有嘅朋友你哋去拍嗱，呢個點樣咧？呢個少女丹係咁樣嘅，點樣用咧？佢真係一個丹嚟嘅，有冇益生菌啊？有啊，益生菌喺5號。係啊，佢係最後4單係4盒嘅朋友，嗱有1個朋友仔拍啦，仲有3單啊，有1個朋友仔拍，用完佢之後，我同你講啦，到咗我哋幾十歲人啊，我哋幾十歲。有炎症用完2個月好好多，多謝晒。小媛姐姐咩時候開播啊？佢好咗就開㗎啦，朋友。杏兒有冇咁難搣啊？使咪用嘴來啊？佢有個口噶嘛，一手夾一爪搣件就搣到咯。係咯，佢仲嗱呢個少女丹我平時嗱咁樣嘅，佢係一粒好清澈透明嘅一個丹嚟嘅啫，我哋叫佢。咁粒嘢好有用嘅，又好保健啦，又好兩大家大家兩個嚟做乜嘢都舒服咯。如果係唔做又舒服咯，保健咯。但係珍姐同我講過啦，佢話我65歲人啦，咁啊以前呢即係一齊生活嘅時候啊，一齊煲咖啡嘅時候咧，佢話佢唔想嘅，真係唔想，因為點樣咧？佢話搞一次咧，咁佢痛我又痛，佢痛得佢痛我又痛，真係唔想，一啲都唔想。就後尾聽到我哋3師徒講嘅少女丹啊，少女丹咧，咁佢就拍一單試一試，佢用咗之後，佢一個60幾歲嘅人啊，話俾你知，用完又買，用完又買，我都幫佢買咗好幾次，真係嘅。佢話慳慳地用嘅，佢話我都唔捨得成日用啊，佢話我要我慳慳地用，佢慳慳地用。佢話真係好，呢個少女丹咧，同你哋講啊，對於我哋呢啲咁樣啊幾廿歲人、50、60歲嗰啲人嚟講啊，50、60歲啊、60、70歲嗰啲人嚟講咧，佢好有用。因為點樣咧？因為佢真係幫到我哋啊，幫咗我哋2個生活嘅時候啊，會得到真係好處啦，我就唔好講太白，我驚抬鳩咗我啊！咁啊，然後咧就最主要就係我哋啲炎症嘅朋友都可以，佢係可以殺我哋菌嘅。請問童顏魚同貴婦膏有咩區別啊？童顏魚咧就係補水嘅嚇，我哋祛濕補水，然之後係美白。明唔明啊？貴婦膏就係提亮我哋啲膚色，即係你想出街啊靚啲啊，想啲皮膚睇起身好啲，你就用貴婦膏。我哋嘅童顏魚咧就係對於我哋啲皮膚去補濕、補水嘅。係啊，咁啊佢係咁2個區。肯定搭配嚟用係最好噶啦。係啊，冇錯啦，都係咁用啊。今日呢就係4盒嘅，你今日係4盒嘅，我話俾你知就係得咁多4盒嘅啫。拍晒就你今晚要買，我都係只有3盒俾你。講真，你今晚買都要3盒，就只有3盒。
啊！你哋唔要個朋友，千祈唔好去牙單，就得咁多單。你牙咗之後，等陣落咗貨你又退啊！咁人哋想拍又拍唔到，就得咁多，就得4單。多一盒冇錯啦，你哋要填某身某份證嘅啊！你要填幾多片啊？呢個洗面巾係你買咗之後咧，咁佢係你起碼用1年啊，或者用1年，好好噶啊！係啊，你用完佢，我話俾你知，呢個少女丹係佢係裏邊嘅內環境嘅，我哋個點樣啊？雪連貼係外環境嘅，外邊嘅。我啲呢個內環境即係我哋嘅西裏邊個窿裏邊都可以幫你清潔，有豆腐渣啦，有異味啦，佢好香嘅。你用咗之後，佢裏邊係一陣玫瑰香味嘅，玫瑰香味。係啊，係。咁啊，我唔識填身份證啊，我回關你下，你咩嘢？我哋私聊我妹啫。嗱，我幫你留一單先啦嚇。嗱，我而家幫你留住一單先，咪等陣冇喎。係啊。白帶都係啊，佢啲呢啲白帶都可以改善嘅，呢個真係呢個珍姐咧，咁佢私聊我嘅，佢有我個微嘅私聊我，佢一用完佢就會揾我噶啦。佢行完幫我買個少女丹咧，真係好好用啊！呢個少女丹點解？超級好啊！我哋啲今年66歲啦，各位你差唔多又7張嘢嚟啦，係冇？都享受下，曾經都仲得2個人一齊又打煲下咖啡係冇？咪煲唔到噶啦。係啊，真係煲唔到佢話真係，如果唔用真係煲唔到嘅，因為佢話個老公佢又想，咁我冇理由唔配合佢。但係之前你冇呢個少女丹嘅時候咧，佢話真係冇呢個少女丹嘅時候咧，佢話我真係唔想，佢真係好痛。係啊，咁喺蟹都痛，佢又痛，你又痛，係咪？係啊，做得到嘅呢？係啊，做唔到嘅。所以就冇辦法，佢話佢又痛，我又痛。所以佢用咗個少女丹之後咧，咁佢就唔66歲啊，姐姐呢個姐姐66歲，真係唔係講笑。嗱，冇必要呃你又冇咩用。你有咩用？我事實求是，你幾歲你都要對自己好啲，好好地愛自己噶啦，係咪？要自己識得保養下啫嘛，自己呢啲咁嘅問題，大家雙方都有好處，係咪？大家都比較咩啊嘛。係啊，呢個